香港政壇風雲，主持塔哥蘇浩。好，各位大家好，係歡迎收睇呢個 N 年冇做過嘅節目，係就係呢一個政壇風雲。政壇風雲，但係其實依家我哋今集就應該唔係政壇風雲，都係政壇風雲，咁都係政壇都係嘅，都係呢一部分。但係我哋政壇風雲嘅新議事論事，係就我哋講強勢回歸啦。係強勢回歸。係咁，首先第一樣嘢啦，就係即係其實我哋呢個節目真係可以講明，我哋就係真係不為收視而做。係啊，因為我哋講咗咁撚，我都話我哋係全香港分析呢一個立法會嘅情況最完整嘅一個節目，即係冇得完整，即係最關注呢個立法會嘅一個節目啦。由人到事到新聞都講，係啊，全部都講。當全世界都放棄咗，無論黃藍都已經放棄咗立法會，我哋仲堅持做落去。點知去到最關鍵嘅時候咧，就嚟了我哋，就唔撚做，就唔做。係啊，即係其實本身應該係，喂，我哋幫呢個立法會宣傳咗咁撚耐，係咪最撚我嚟宣傳？最撚應該就係喺個選舉度做呢一個嘅分析㗎嘛。咁一來就增流量啦，二來幫阿爺做嘢啊嘛。喂，屌你搞咁撚耐，你都係想推，你都要推下個選舉㗎。我哋就係唔撚推，我哋唔單止唔撚推。好啦，咁完咗，跟住啲人個個都出嚟抽水啦。我哋連入水又唔抽，即係阿爺，我哋又唔幫手。推呢一個選舉，我哋又唔做黃絲嗰啲咧，完撚咗走去出嚟收佢，乜撚都唔做，我哋乜撚都唔做，真唔撚使講咩，我哋乜撚都唔做。然後好啦，去到而家啦，人走茶涼啦，冇人再關心呢件事啦。我哋依家先攞嚟講，屌你老味，我真係完全係只能夠講，百思不得其解。唔係係啊，我真係心諗，即係你可以點樣分析呢一？唔係即係我首先如果我係一個街外人，我真係覺得你哋係做乜鳩咧？你係做乜鳩咧？即係無論係支持你又好啦，係你啲 haters 又好啦，咁我啲 haters 就喂，屌你照計就應該選舉前講多幾句，跟住我屈你係鬼噶嘛。係咯。咁如果我哋啲支持者，喂，咁你哋咁熟立法會選舉，應該選完即刻講咧，結果你乜撚都唔講。好啦，然後而家即係諗住個節目都接撚埋唔撚做啦。喂，而家過咗個半月啦，啲人都已經唔撚記得咗，原來曾經有個選舉啦。你依家就出嚟講喎，個原因係點啊？你解釋下。個原因就好簡單，就係因為我哋真係不為收視，只為興趣，只為興趣去做。係，即係其實好撚唔健康咁樣做。係，如果純做節目，但係我想講咧，咁樣做嘅節目一個你知最大問題咩？如果你只係為興趣而唔係為收視嘅話咧，你好快會冇恒心去做咯。因為個 main point 就係你冇回報啊嘛。你做嚟做去都冇人睇啊，係啊，你又覺得做完又冇咩成功感。但係我哋連呢樣嘢都衝破埋，即係我哋係為興趣而做，唔係為收視而做，應該就好撚快接埋嘅。咁你冇 fit，即係冇回饋嘅話，你覺得冇人啊嘛？屌你吹啊！我哋呢個節目就係做撚咗幾年，你真係吹我唔脹，有冇人睇？我哋講埋啲又冷門。我真係覺得呢個係可以點講？反而係變成一個可以持久嘅理由，即係因為我真係有興趣先講，唔係好似佢哋咁樣忽然，其實都已經半放棄或者從來都唔係好關心。不過總之有熱度咪講咯，咪即係當熱門新聞去。唔係啊！我哋而家就係連個熱度都唔撚，都放棄埋。我哋連熱度都唔撚爭啊！我哋依家就係要佢攤撚到凍晒先開始講翻轉頭啊！唔係咁，其實都唔係嘅，即係點解我哋唔喺呢個關鍵嘅時候分析咧？最主要有兩個原因嘅，一樁嘢就係你好撚忙啦。大家都忙嘅，係啊。咁二就係當然你又病咗啦，係然後仲有關鍵時候病撚咗，係咯，係咯，喂，即係鬼，真係鬼，唔係啊！如果係鬼就應該係選之前做完病噶嘛，有乜撚嘢理由選前選後都病？緊要咁而家有馮志勝戰一戰，不過我哋啱睇再講。係啊。咁講啦，講選。Anyway，咁係咪講翻先啦？即係因為始終呢個節目，我即係之前原本阿蘇已經同啲黃絲一樣咧，唔撚記得晒啦，就講喂係時候要講下李永達啊，要講下呢一個香港組織。佢自己唔撚記得咗呢個節目係新議事，即係我哋就係要講立法會，而我哋係冇為呢一個立法會選舉嘅結果係做過任何嘅 round up 咯。嗱，呢個都要承認，可能真係潛意識。即係一般黃絲都係咁啦，我知道。但係我自己雖然有興趣，但係我潛意識都真係關注度係少咗嘅。即係的確係因為第一個遊戲規則真係改變咗，咁係陌生嘅。即係你諗下個議席有成大部分40席都係選委。以前嘅叫做就算功能組別都唔係全直選啦，咁一般以前我哋都係關注直選嘅最多噶嘛，因為熟悉嗰個遊戲規則。喂，我心諗你真係搞撚錯晒喎！你即係當然我哋就講啦，而家就432啊嘛。係啊，432。40席呢一個選委，30席功能組別，20席呢個直選，我哋就覺得唔係喎，依家嗰個選舉制度都轉晒啦，咁令我哋都覺得即係可能冇乜興趣咁樣樣。喂，屌你睇下嗰啲黃絲 KOL，瘋狂咁去講呢一個嘅選舉，就係喺
喺你休息嘅期間，然後佢哋就淨係講嗰20席咯。哦，係啦，係啊，所以講我成日都講，喂，你起碼睇今次嘅選舉工程嚟講，我覺得阿爺係大成功咯。係啊，就係因為我哋唔撚識選委啊嘛，你唔撚講啦，你又唔係好識功能組別，又講少啲啦。跟住講嚟講去都嗰20，即係咁你叫以為依家香港好似一切如常咁樣樣啊？係啊，即係嗱，當然你可以話入閘嗰度啊，或者喺其他方面有多咗好多限制啊。但係講嚟講，你最尾咪淨係識講直選嗰20席咯，然後就講緊到嗰20席好似好撚重要啊，又講到我哋後邊會講有配票啊，又點樣去呢啲路。屌你真係心諗，你哋有冇用腦㗎？我喺呢一個立法會選舉嘅直選，我當輸咗幾席啊？我咪喺選委會補翻俾你咯，選委會有40席，屌大家有撚排分，之後你班木嘴就覺得嗰20席直選好撚重要，就走去分析個選情，你咪戇鳩啊！所以其實真係好矛盾啊！即係佢哋咧初頭就既唔想講，但係到想講嘅時候，唔係你冇辦法，因為始終香港人就係選舉嘅動物。我成日都話你冇嘢可以講啊，除咗選舉之外，因為嗱咁你抗爭咁你又唔敢去，咁你做乜咪只能夠講選舉？因為選舉係一種最低成本參與民主嘅遊戲啊嘛。咁然後英國嘅選舉又唔撚熟，咁咪又唯有又要即係另一個唐人街人又唔識，係啊，咁你咪又唯有翻去講呢一個香港選舉咯。即係你問我其實就即係如果你移民咗去英國加拿大，你咪分析翻嗰個地區，咁你有市議會噶嘛？高要求啦。唔係不過係我都有啲網友資深，即係佢哋真係去關心嘅。但係咧佢翻嚟話俾我聽個 feedback 咧，就算佢住喺佢嗰個小區嘅香港人啊，對嗰啲選舉啊都係好唔。即係嗱，第一嚟佢哋覺得自己嘅身份未定啦，就覺得太投入太多你都冇用啦。第二就係真係唔想去關心咯。即係始終都係有隔膜喺度嘅。都唔夠我哋香港。即係始終睇電，即係依家啲即係原來移英嗰啲人咧，而家個個追翻新聞女王二咯。係啊，尋秦記又仲要好自豪咁講啦。我哋比你香港人睇得仲早啊！即係我聽啊咩冇格仔嗰啲講係啊，佢好自豪啊！我哋睇大陸嗰啲啊，早你哋睇幾集啊咁樣。即係當我係唔撚再睇 TVB 啦。就算我睇，我都唔會咁公開同大家講。係啊，然後佢哋好 proud of 嘅一樣嘢，我哋而家都係睇翻 TVB 㗎咁樣，又覺得完全冇問題咯。好啦，但係唔好拉咁遠講啦。好啦，咁啊講翻呢一個立法選舉啦。係啊。咁有啲咩要講咧？即係我哋係嗱，第一成個選舉嗰個頭先我哋咪後自己都喺度講好多嗰個唔同界別嗰啲唔係，其實最應該就應該由呢個投票率開始講起。好，投票率呢個到30%。係我哋節目之前有冇預測過係咪到30%嘅？有冇？我記得我哋唔係，我哋都應該係我哋冇乜詳細去講嘅。但我心裏邊都係，我諗全香港都係俾呢一個中共 fix 咗一樣嘢，就係唔記得咗嗰個選民基數少咗。係啊，呢個選民係啊，大家都成日都講，一定少有人投票，個投票率一定低。係投票嘅人少咗，但係個投票率高咗20-30萬人。係啊，但係我條數大概就係好似移咗民嘅人咁上下啦，不過咁其實當然唔係咁簡單嘅條數啦，即係但係 anyway 咧，即係外流咗嘅人就走咗，同埋我身邊仲有好多朋友咧，就因為近呢2年嗰個所謂選民嘅登記資格係嚴謹咗嘅，即係會寄信俾你。如果你唔係，其實首先第一樣嘢，你移民係唔會令到個選民嘅係唔會冇咗，除非你好主動咁去申請嘅。但係我唔相信有幾多人會願意花咁多時間去搞咯。咁所以主要其實就係選民登記冊嗰度就執嚴咗好多。執嚴咗，咁好多人咧就其實冇咗嗰個資格都唔知道嘅。直至到可能即係佢去投票投唔到先知咯。唔係咁啊，又你唔撚投，直頭唔撚知添啊。因為你知嗰個機制講直選先啦，即係佢去投票嘅時候咧，有啲人咧，我認識有啲人咧，佢係冇改過地址咧，佢慣咗永遠去嗰個位就係嗰個位，就算佢以前住香港島，原來佢搬咗去九龍好 N 年㗎啦，但係因為以前嗰個登記冇改咧，佢又翻返去嗰個位度投票嘅。咁近呢幾年大家如果有留意咧，就真係好多嗰個選舉選民冊登記冊嗰度咧就嚴謹咗好多，就 delete 咗好多人嗰個選民嗰個資格嘅。咁呢度我諗佢都清咗起碼過萬嘅，不過立法會可能都有記錄添。咁總之呢一紮就冇咗啦，個基數少咗啦。咁但係你話咧成個嗰個佈局嚟講咧，即係以競爭度嚟講，我覺得佢係好成功喎。嗱，當然唔好計後來有突發嘅雲福卷事件，其實變相都叫做谷起咗。因為嗱，老實講選舉嚟講咧，就係有新聞好過冇新聞。雖然你覺得負面，或者對建制所謂不利。我成日都話㗎，你最尾就係因為你班黃絲 KOL 搞到我知道幾時有得投票啊。其實我一路都唔知投票係邊一日㗎。12月㗎嘛。係啊，即係12月，唔係我連10月都唔撚知，因為我真係完全唔撚知。即使我哋成日做呢一個
事論事都好啦。其實我唔知，我就係多得你班黃絲 K 話不停喺度提呢個選舉乜乜柒柒乜乜柒柒，跟住我就知被逼知道投票又係幾時。我都冇留意，因為以前又慣上咗11月嘅，咁後來佢原來我哋睇翻新聞先知，原來佢褪咗12月。我都好似喺節目度都講錯咗一次嘅，因為我仲用緊舊個 concept。咁但係成個佈局咧係我覺得係幾成功啦，3樣嘅成功。係你講第一樣成功就係咪就係大家都知道投票係邊一日啦？咁第二樣嘢又話正邪對決啦，咪就係即係我哋講民建聯係奸嘅，anyone but 民建聯咯。然後第三個咁即係總之你覺得有啲人係衰咧，咁其實即係代表你覺得有啲人冇咁衰啦。咁其實就已經係一個選舉競爭嘅基礎嚟㗎啦。就算你唔去投都好啦，你都係鼓動啲人覺得係呢個選舉真係有啲人特別差喎。咁我哋係咪應該要懲罰佢咧？今日最後最成功嘅當然就係大家都只係講呢一個直選啦，跟住咪大家覺得咦好似即係一切如常咁，咪又繼續有直選咯。然後完全唔撚去睇，其實有70席係同呢一個一人一票冇關㗎。同埋第三個就係我覺得好成功，我覺得係有意嘅，就係江文慧。當然啦係一個成功嘅 campaign 啦，唔係雲福苑大火咧，其實江文慧本身係呢個選舉嘅主角，冇錯。但可惜就俾黃碧嬌搶咗，真係好不幸。好不幸。咁但係所以江文慧呢個，所以你唔計雲福苑啊，唔計嗰場事件之後咧，其實以江文慧做主軸嘅唯一亮點啊，所謂啊，即係咁樣由一個做馬會，好似我哋之前講咗啊，你講咗一個原因，我又講一個原因啦。你嗰個 juicy 啲嘅原因啦，就係話佢喺馬會工作得唔係咁順心。唔係，我都係聽人講啫。明白，即係聽人講，我都係聽人講啫。我哋聽人講就話佢其實就係對即係嗰個唔係工作環境不滿啊，佢係即係嗰個 career path 啊。佢有啲迷茫嘅，其實，即係佢其實係同埋佢係受最重要就係我嗰次聽到嘅消息就係阿爺係好想佢去嘅。哦，咁呢個一定係啦，唔係，但係我聽過嗰時候我都唔係好信嘅，因為話佢解唔到約，我心點會解唔到約？屌你咁撚有錢係咪黐鳩線㗎你哋？馬會即係光榮添啊 ，keep 住永久 keep 住你仲得啊！唔係個 main point 就係你話唔俾佢解約喎，我係佢老母啊，賠得 double 俾你都仲得啦，即係咪黐線嘅班友？係啊，咁當然唔會啦，黐線。咁所以其實就江文慧作為一個宣傳嘅主軸咧，係成功嘅，即係我覺得係幾漂亮嘅呢一，即係唔好意思，即係個鬼嘅啫，即係幾成功。咁當然啦，我哋再細講入邊嗰個選舉結果咧，我哋先講咗。唔係，其實仲有一樣我都想講嘅，就完撚咗啊！啲黃絲得好撚頭油，跟住講咩記唔記得？跟住咪講廢票啊！哦，廢票。跟住又講咩廢票多啊，等同於贏咗場選舉咁樣樣咯。即係我而家雖然冇得選喺呢個立法會選舉，但我廢票歷史性新高，係都係代表咗我哋黃絲都係贏咗嘅。你哋為咗攞假嗰啲公務員都有投廢票嘅。係啊，咁結果你咪會睇到，喂屌！即係香港人咪就係選舉動物咯。即係就算你冇撚得選，你都係走唔甩去講翻個選舉咯。咪呢個困局其實由當其時嘅激進派。同埋本土派都面對過。係啊，你最尾都要選翻㗎。你最尾都係入去選玩呢個遊戲。而呢個遊戲的確真係好，點解咁真係好撚好玩？點解好似魔戒咁吸引咧？就係因為真係好好玩。第一，你有一個動員嘅理由，而且你仲會喺呢個動員，你唔好講係咪贏咗議席有收入啦。你之前能夠聚積咗咁多人同埋好多資金，即係嗰啲嘢咧係你其他嘅活動咧，你哋7、1、6、4嗰啲係冇份。唔係啊，你最撚好玩嘅地方係咩？而家都冇份。你都要繼續追落去，即係你咪我都話啦，你如果想令到呢個選舉失敗，得一個方法，即係冇撚提咯。你唔係選前又提，選後都要繼續提，你都係擺脫唔到，因為太好玩啊！因為你覺得有贏輸啊嘛，即係你好似隔空咁同啲藍絲有競賽咁咯。即係你好似哇係喎，我哋都仍然喺度同佢抗衡緊。諗下呢個都真係香港嘅點講啊？即係所謂嘅核心價值。係啊，唔係就核心價值。我哋由細到大咪就係由頭到尾都係選舉㗎啦。唔係都係即係總之要同你要贏你。要贏咯，係啊。咁然後就算我係講冇利益冇權益都好啦，你都係要講。即係呢個咪就係我覺得最撚神奇嘅地方咯。香港人真係好中意贏。係，你都係咁講嘅。咁你要同黃絲競爭咪就係咁啊？咁當然仲有一樣嘢就係選舉永遠都係一個最低成本嘅一個參與嘅一個方法啦。咁就算而家冇得投票啦，咁評論選舉都係一種參與噶嘛，都係好低成本噶嘛。即係個意思就係咁。咁當然後續就係點解黃絲圈都仲咁熱烈咧？都要多謝馮智政啦。係。咁我哋今日其實錄呢一集咧就係1月12號嘅，就啱啱就係所謂光明頂宣佈話呢個停止制
製作嘅一個日子嚟嘅。不過我哋一陣睇下有冇時間再講下馮智政啦，實有嘅係啊。咁我哋先講咗嗰個大圍嘅結果先啦。嗱，其中最受注目嘅咧就係大家當然就係針對翻民建聯啦。咁民建聯咧其實即係我先講嗰啲side track 嘢先啊。你唔知你記唔記得咧？雲福苑大火之前咧，陳克勤咧佢跌斷咗隻腳啊！我唔知喎，你唔知啊？我完全唔知。佢拉票嘅時候咧，係隻腳咧紮住咗一嚿即係嗰啲固定嗰啲膠咁嘅嘢啦。即係然之後攞兩支拐杖，然之後佢拉票時係坐喺張凳度㗎。係然之後咧，有蕭山。即係嗰陣時咩人民力量都係咁拉票㗎。係啊，我做啲凳係我安排嘅。咁跟住就係但係陳克勤佢隻腳真係斷咗嘅。係。跟住後來咧有個古仔咧，就係後來雲福苑大火之後咧，你見到麥美娟咧咪又斷咗隻腳嘅。係咩？係啊，你唔知啊？唔肯知喎。係啊，佢開記招嘅時候咧，隻腳又係斷咗喎，真係好奇怪。不過我冇留意左右啦。真係風水問題喎。即係好似有啲預兆咁樣喎。咁而陳克勤咧又真係差啲咧叫做即係佢又唔係輸嘅，但係佢係你可以話佢亦都輸咗，因為民建聯咧嗰個以阿陳克勤嗰個地位咧，理論上咧佢嘅得票咧應該係票王，至少係應該高過李梓敬啦，或者係票王啦。但係佢今次選舉入邊咧，佢就真係跌到咧低票過李梓敬，李梓敬贏過千幾票嘅。係咁而成個民建聯嘅總得票咧，佢哋亦都叫做公開檢討咗啦，就係話低過30%，即係跌咗少咗30%，少咗30%，少咗30幾個 percent， 30幾 percent。咁其實係好撚嚴重嘅，少咗30幾個 percent。係咁而雖然佢整體嘅，但係你如果淨係識睇直選嘅話咧，咁你又覺得好似又冇咩啊？李克勤又贏啦，李克勤係啊，咁咪總之就係10席咯，10席咯，總之係10席咯，即係冇點都冇乜大變化咁。係啊，咪所以初期咧，啲人睇咗個結果啦，我記得有啲即係我哋講黃絲 KOL 就講話，只要你班香港人都係折墮㗎啦，你又係撐翻民建聯，咁佢哋係完全唔睇一樣嘢，就其實少咗30%嘅得票係好得人驚嘅事。好得人驚。咁點解會係都係10席咧？咁其實咪就係因為嗰個選舉制度嘅問題，咪就係你哋就唔撚識睇制度啊？你就純粹就係睇有幾多隻。或有幾多票，有邊個人當選，咁你完全唔明白雙議席單票制嘅制度，其實就係為民建聯度身訂造噶嘛。因為頭先我哋都講，所以今屆嘅選舉咧，競爭都算係勁嘅，即係以佢嘅遊戲規則。唔係，因為係咁耐以嚟第一屆選舉冇自動當選。係啦，冇自動當選，同埋好多地方咧都係有呢個4個人啦。唔係兩二，通常都係三爭2，唔係4爭2，好似係咪啊？4爭2，係得一區係5爭2，你就好不滿啦。係啊，因為唔撚啱咯，唔撚齊頭，好似係九龍西係5爭2咯，係其他全部都係4爭2。九龍西同埋都真係幾激烈㗎。如果你有留意，我哋都係住呢區㗎嘛，大佬。係啊，樓下我唔知我見過晒候選人啊，原來我冇見過，即係我純粹係翻工行街買嘢都撞到晒所有候選人。咁 anyway 咧，咁民建聯佢嗰個票數大跌咧，你可以話對佢整體嗰個議席嘅影響咧，就係零啊，係冇嘅咁樣。係咁，但係呢一樣嘢其實個信號亦都係好強勁嘅，就係因為喺選前啊，即係我哋講選前啊，其實大家對民建聯咧都係覺得佢都係，因為佢不嬲都係第一大黨啦。咁大家都睇住佢，咦？佢嗰個票數會唔會一喐嘅話咧，就會好大影響啊！因為佢係作為第一大黨，佢一喐咧，咁就即係有其他人可以頂上啦。係，譬如係咪會俾新民黨偷到雞咧，或者其他嗰啲經民聯啊、自由黨啊，會偷到雞咧咁樣。咁雖然蘇翻個結果就冇啦，但係呢一個跌嘅票數咧，其實都係引起大家點講啊？有啲血腥味走出嚟㗎啦，喺建制內。唔係，但係你問我反而調翻轉，即係你諗下起初佢揾12個人去選直選，其實有啲心紅嘅，就想試下。想試下，其實都唔係好大野心啫。咁你10區有2區係揾2個人出嚟選，就去試下。喂，我哋而家理論上就應該係喺呢個直選就係最大資源、最大動員，可唔可以攞到？即係可唔可以喺一區度攞晒2席？咁其實當然係難啦，因為雙議席單議票制。咁但係調翻轉就係，咁當我哋面對一個好大嘅公關災難或者一個醜聞而一縮。咁都係可以守得住翻10席咯，同埋係啊，即係你睇到其實佢係有野心想去攞多啲嘅，即係佢個部署啊，即係佢選前係有信心咯，佢有信心再去揾啲人搏一搏，睇下可唔可以攞到2席咯。咁呢一個係證明佢成個選舉前，尤其是雲福苑之前咧，係覺得自己係繼續係第一大黨，亦都贏。咁呢個亦都係講咗我哋之後，睇下係咪而家講啦，就係阿爺有冇配票呢個問題啦。
因為如果阿爺係好有心地，好似我哋網上有啲 KOL 黃絲 KOL 話，即係阿爺，佢都係用翻嗰啲仲有泛民時期嘅時候嘅思維，就係覺得喂，咁依家民建聯好撚大鑊喎，我哋唔可以俾佢輸喎，我哋咪要配翻啲票俾佢啊！如果阿爺一早係有呢個安排話，佢就唔應該派多席噶啦，因為佢咁樣就會打亂咗阿爺嘅部署咯。即係或者好大程度上會影響咗嗰個配票嘅安排啦。因為你只要多一個候選人咧，對阿爺，如果你話阿爺係會強力配票嘅話咧，其實好撚大影響。唔係，同埋我唔撚明嘅地方係點樣配咧？係因為以前你用翻泛民時期嘅諗法啦，就因為覺得工聯會同埋民建聯都係同一班噶嘛。係啊，咁咪就係呢一個係啊工聯會唔係咁，事實上都會嘅，即係工聯會配翻係大家民建聯配翻工聯會啦。咁第二個配票方式係有啲所謂西環契仔啊嘛，即係呢一個謝偉俊啊、容海恩啊，咁佢哋唔撚夠，我哋咪揾工聯會或者民建聯嗰啲配俾佢咯。咁但係而家個 main point 係咩咧？個 main point 就嗰4席都係中聯辦或者呢一個特區政府覺得可以信得過先俾你入閘嘅喎，咁配乜撚嘢？即係我唔諗明有啲乜撚嘢好配啊！即係你個意思就係點啊？即係我講翻嗰啲即係黃絲 KOL 嗰啲諗法就係咩咧？因為而家民建聯危啦，咁咪焗住要揾啲工聯會嘅票背翻去俾呢個民建聯，等民建聯可以保多一席咯。咁但係咧就犧牲咗工聯會啦。咁啊結果工聯會咧就有幾個即係其實佢哋默默耕耘嘅，咁就應該贏啦。而家變咗輸啊咁樣。我根本我心諗咁個 main point 就係咁贏嗰個人唔通就係中聯辦覺得係唔撚應該俾佢嘅？係咯。即係乜嘢事咧？即係因為依家以前就我哋講，為咗要應付呢個泛民，我哋要將啲票調嚟調去啦。4個依家都係建制派，4個都係俾你入閘先有得選。咁你唯一一個人，我覺得你係要搞死佢嘅，就係方國珊咯，係得一個啫嘛。咁結果人哋就係票後，即係你最想搞死嗰個，反而就係冇做任何嘢嘅。咁講乜撚嘢配票？即係你結果咪又係翻去嗰啲2016、2012嗰啲年期嘅諗法啦，就覺得我哋阿爺一定要救民建聯。我心諗阿爺做乜撚嘢要救民建聯？同埋佢搞撚錯咗一樣嘢係咩？咁我話當我直選慘敗，咁我民建聯可以喺直選慘敗幾多席啫？咁咪輸2-3席，咁啊調個轉頭喺個選委度補翻俾你咯。你記住嗰度只係20%嚟㗎咋，咪啦戇鳩啦你哋。同埋咧呢個我哋啱都會講少少，就係後來個立法會主席嘅選舉咧。其實你睇到好多建制派嗰個表態咧，你會睇到其實佢哋對民建聯咧係咁獨大咧係有不滿嘅。而大家唔好覺得鐵板一塊喎，真係即係民建聯永遠都係阿頭㗎啦。我覺得大家唔好有呢個咁樣諗法喎。即係而家尤其是新玩法之後啊，即係你會覺得阿爺一定淨係錫住佢㗎啦咁樣。咁我覺得係唔係嘅，即係唔會永遠咁樣繼續落去嘅。尤其是喺今次啊雲福苑之後呢壇嘢，可能阿爺都會再有政策調整，令到佢未必成為第一大黨添。即係或者起碼就係話唔會特別再去話你就算上嚟投訴啊、告狀啊、求救啊，咁可能而嚟到今次選舉都可能阿爺都會有。唔係，但係你問我咧，如果淨係講直選啦，即係首先第一我哋要搞清楚一樣嘢。真正 manipulate 嗰個位唔係直選咯，係啦，佢就係喺呢個選委或者功能組別嗰度 manipulate 咯。但係嗱，因為今次嗰個即係大家知道呢啲嘢就係之前去決定㗎啦，即係選委嗰部分啊，尤其是係或者功能組別啦，都係之前去協調嘅，就未發生雲福苑啊或者一啲突發嘅事件嘅。咁但係即所以簡單嚟講就已經注定㗎啦，嗰啲嘢係。咁但係如果而家再有突發嘢之後咧，其實阿爺就唔會再改個決定。唔係，同埋第二樣嘢，有啲乜嘢可以突發咧？你要諗翻直選嗰個嘅制度，就係唔係就係唔係一個直選嗰個制度就係雙議席單票制。雙議席單票制個意思係點咧？即係由頭到尾都係冇人關心嗰個選舉制度同以前嗰個分別。你仲以為係好似以前咁？以前就點啊？以前就比例代表制啦。再之前就係我哋講雙議席雙票制啦。雙議席單票制個意思係點解咧？就係你只能夠2個候選人揀一個，咁個影響係乜嘢？個影響就係，就算有好多人想搞到呢一個嘅民建聯輸撚晒嗰個選區度，你都好撚難，因為民建聯只要守到個第2就已經 OK 啦，即係你4個揀，你4個人去選，咁你可以守到個第2，其實就已經唔會輸啊。咁你諗下幾撚難？因為佢係一個全香港第一大黨，佢本身已經有基本盤有動員力，咁你
最多就只能夠令佢由排第一變到排第二。但係你要佢由排第二變到排第三，你要有兩個候選人爬佢頭喎，幾撚難啊！咁當然調翻轉啦，佢要贏晒兩席都難。所以點解我話呢個制度係為民建聯度身訂造就係佢唔會影響㗎。你就算有啲乜嘢災難性或者好大嘅嘢，只要佢守到第二席，你唔好俾兩個人爬你頭咧。喂，你唔好以為咁兩個人爬你頭好易啫，四個人要有兩個人爬你頭，即係佢要排第三喎。所以難怪啲建制派佢即係其他嗰啲建制派長民建聯對民建聯咁不滿，係因為佢掌握咗最多嘅資源啦，最多嘅人嘅動力嗰個即係人力資源啦，同埋錢嘅資源啦，所以佢哋其實都係好對於民建聯會唔會哇李慧瓊又做埋主席咯，又係民建聯做主席咯立法會，咁我哋嗰啲其他黨派點搞啊？係咪啊？佢永遠做 number one 啊？即係呢個聲音咧，我覺得係比起之前其他嘅無論有泛民又好，或者之後冇泛民嗰一屆都好咧，係越嚟越大嘅。唔係咁好不滿啊？咁點啊？可以係咯，就係冇不滿冇嘢㗎，冇不滿咯。咁你咪去贏佢咯。唔係，但係當然你可以講嘅就係咩咧？咁就係咁你做方國珊咯？咩啊？你咪去做方國珊？唔係你好不滿，咁你咪最多咪就係都係剩翻嗰席度爭咯。咁而喺選委度都唔到你話事噶嘛。咁但係當然你都可以咁講嘅，因為 long term 我哋睇翻90席。咁雖然你聽喂而家民建聯攞20席喎，第一大黨喎，但係其實佢都只係佔90席入邊嘅20席咯。咁佢連1/3都唔過。3/3都冇。咁所以其實佢就算係第一大黨喺立法會，其實都已經俾人稀釋得好犀利咯。咁啊更加唔好講啊！其實如果你揾翻呢啲人嘅政黨背景啦，咁我唔計其中一個好鬆散嘅聯盟機叫 G 乜嘢啦。咁即係我哋淨係計有實質政黨嘅背景嘅，其實係過一半多啲嘅啫。即係依家喺立法會係有差唔多一半，即係少過一半啦，係即係僅少過一半係獨立議員嚟嘅。即係冇明確政黨。唔係就係要拆散你個政黨政治咯。而家唔會有政黨政治㗎啦。咁你最多咪就90票入邊嘅20票咯。你點樣去推動一樣嘢同政府講數係極難嘅一回事咯。OK， 咁即係民建聯嗰個狀態係咁樣啦，同埋佢真係輸咗俾李梓敬咧，我覺得陳克勤真係唔知啊，即係對佢嚟講應該幾受傷害。但係其實我哋係唔意外，因為我補多一句就係因為選舉前咧，有人話李梓敬係會輸嘅，因為隨住葉劉所謂會滅黨嗰個新聞出咗嚟啦，有啲人就話：哎呀，咁李梓敬咪會輸咯，好啊咁樣其他嗰啲程家沛嗰啲啊輸埋啦，哎呀正啊咁樣，咁結果個選舉出嚟，咁即係新民黨嗰個議席跌咗，咁但係起碼就淨係就住葉劉嚟講，佢起碼交配啊交棒，我睇你講交棒成功，即係陳家沛係贏咗啦。咁而李梓敬啲新聞就話佢最後講數話救得翻，我其實覺得根本只要俾佢入閘，佢一定贏緊嘅。所以我都唔係好明呢個消息點樣走出嚟啦。Anyway， 咁整體嗰個跌咗咧，但係葉劉當然冇得做啦，容海恩呢啲都唔使講，一定冇得做啦。咁跟住阿黎棟國即係等於叫佢強行，又係同阿葉劉一樣退休啦，係嘛？咁所以其實葉劉佢個議席係叫縮咗嘅，佢個餅係細咗嘅，但係。你話葉劉係咪好 care？頭先你咪講嘅一個 point，你覺得葉劉 care 唔 care 啊？唔係啊，最主要就係嗰啲人係咪佢自己人嚟嘅先？容海恩係佢自己人啦，容海恩唔係佢自己人啦。你問我黎棟國係佢自己人嘅，咁呢個係雙嘅。咁但係佢陳家沛可以接到棒，咁其實都係即係我諗佢最 concern 嘅一樣。如果即係我覺得佢第一 concern 就係佢有冇得選，咁佢冇撚得選，其實就已經係最大嘅傷害嚟㗎。咁又咪退而求其次咯？我冇得選，咁我個的係有冇辦法可以繼承我衣缽啦？咁咪就係陳家沛可以繼承。因為只要陳家沛繼續做嘅話咧，咁即係佢仲可以控制到個組織啦。即係佢仲可以做太上皇啦。但係雖然嗰個太上皇都係冇乜，因為佢個議席少咗咧，其實你嗰個話語權係亦都細咗。咁另外何敬康同埋李梓敬係咪佢哋係就好撚型面就唔撚係啦？你問我可以即係你問我就相比其他人嚟講會算係保持比較好嘅關係咯。係啦，但係就唔會係只得於。所以佢淨係得陳家沛咯。係啊，即係佢咪陳家沛咯？唔係其實變相都一人黨嚟㗎。係啊，就一人黨嚟㗎。係啊，就係陳家沛啦。係啊，咁呢個就係新民黨啦咁樣。咁跟住就係功能組別嗰度，我哋再講埋方國珊先。方國珊因為亦都係今次成個選舉入邊叫做大家覺得叫做咩因為你每次選舉咧都會有啲勵志故事走出嚟噶嘛，即係譬如好似話譬如講我哋講舊嗰啲選舉啦，譬如就話有啲人咧終於等咗好多年啦，終於可以一
議員之味啦。但係有啲咧就係有邊個啊？有邊個選咗好撚耐？我就記得長毛嗰陣時話，我都知打敗田北俊。長毛啦，係啊，呢個所謂對決啦。跟住然之後有啲又係等咗好多年，終於上位咧。譬如嗰陣時狄志遠啦，不過呢啲大家唔係狄志遠黃成智，不過大家呢啲可能唔係好關心，因為佢嗰陣時鑽石名單輸撚咗啦。跟住後來唔係佢咁之前都係立法會議員嚟嘅。咁係跟住總之輸咗之後，咁叫哎呀咁啊，李永達都係啦。叫咩？李永達嗰陣時話咩又要賣樓又要賣車。黃成智又話自己生活好艱難啊，咩佢又贏咗啦。即係每次都會有啲咁樣嘅故事走出嚟嘅。咁但係今次方國珊呢個咧就係成個選舉入邊咧，你叫做唯一嘅叫做勵志故事啦。因為入邊有太多唔勵志嘅，譬如江文慧呢啲咪叫唔勵志嘅故事咯。大家就覺得哇，呢啲即係富二代，即係又然之後又攞個金牌又轉賽道，跟住又萬千寵愛在一身。但係方國珊唔同喎，又俾人踩嗱。我哋之前我哋都講過啦，既得唔到建制派，好似葛珮帆嗰啲好撚憎佢，民主派又唔當佢係自己人喎，跟住即係四不像喎。然之後咧喺地區入邊咧，又好撚多人都係好直情係仇視佢喎。但係佢最後都係可以，但係上一次阿爺又唔俾佢選喎。嗱呢個又係所謂千唔係喎嗱，因啲人就講話因為佢死老母所以唔選，即係睇你信定唔信。所謂最可信嘅原因咯，就話佢屋企人嗰陣。即係已經去到埋尾，即係。但係你問我真係唔撚通嘅。你如果真係覺得好撚忙，你點解會唔遲撚埋個區議會咧？即係你如果做區議會，就即係話其實你都仲有時間可以揾食啦。咁你咪遲咗個區議會選立法會咯。咁嗰個選舉嘅投入資金啊，或者心力又唔同嘅。喂，不過你知唔知佢？不過佢個 case 唔可以咁。佢 claim 撚咗300幾萬，點撚樣冇資金啊？所以你問我咧，就點都講唔撚通㗎啦。即係你話你好撚忙，咁有乜理由你可以做到區議會啊？咁個心力又可，如果屋企人屌你，喂，大家心裏邊都知啦，乜撚嘢叫心力？大撚把人做咗個立法會，乜撚都唔做啦。喂，咁個 main point 就係你要做實有得做㗎，你要唔做實唔做㗎。咁如果你話你忙咧，就應該兩個都唔撚做。如果你話你可以做到其中一個，你就點都係揀立法會而唔撚係揀呢一個區議會㗎。咁而你揀咗區議員同埋而唔揀立法會，就只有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唔撚俾你選。所以嗱，即係呢唔俾佢選，不嬲都係我哋所掌握到嘅消息嚟嘅。唔係咁，佢又講咩死老母嘛？死老母咧就佢自己官方所謂講出嚟嘅一個理由啦。咁信唔信咧？我覺得就有大家判斷啦。即係可能兩樣嘢同時都冇矛盾嘅。即係既可能阿媽嗰陣又出事，而阿爺又唔俾佢選，咁佢就順勢就咁講都唔定。咁又唔係喎。我想講佢阿媽冇出事，阿爺唔俾佢選，佢都係冇得選喎。佢都係冇撚得選喎。兩樣嘢係冇關係嘅。Anyway，即係究竟佢點解冇得選咧？呢個我哋真係要留待發掘嘅。我都唔敢有一個好確切嘅理由，但係我只係知道一樣嘢，就係可能真係建制派篤佢背脊篤得太勁，呢個係其中一個好處，一定係一個原因啦。因為基本上係有你冇我嘅，對於建制嚟講，咁呢個亦都係今日選舉。唔係咁建制派有你冇我，咁可以點啊？咪就係好希望我唔撚。如果方國珊出嚟選，我就唔撚選。佢冇乜選啦。咪有會唔會又唔撚會？但係 anyway 啦，所以呢個上層嘅政治嘅 lobby 我哋唔知啦，即係可能真係 lobby 到一啲嘢，咁淨係換一個方國珊又唔係自己人，又唔係的係阿爺，可能咁算啦。你之後都係咁樣咁啊，咁唔俾佢選啦。咁但係佢就算唔俾佢選，上一屆都有佢嘅所謂叫做佢嘅 endorse 嘅林素慧入咗去贏咗啦。咁即係佢嘅 endorsement，即係你可以睇到個威力嘅就係佢唔係佢自己選，佢 endorse 一個素人出嚟，等於然之後嗰個人又贏嘅。咁到佢自己出嚟選，建制派嗰啲基本上喺佢面前，即係就已經派咗張美雄啊！嗰陣時其實我唔係呢個我要咁講，張美雄就一撚定係你問我係阿爺安排嘅，唔使講。一定係，而個原因係咩咧？選舉期間我唔敢講，即係因為費事影響個選舉。而個原因係咩？就係我唔覺得係要想張美雄贏到阿方國珊，但係就一諗定唔可以俾方國珊做票后咯。唔好俾佢贏咁多啦，或者太離譜咧。因為如果佢再贏咧，就5萬幾票噶啦。咁而家咪就係5萬幾票。所以咪即係再多啲係6萬幾票啦。即係因為佢再咁多咧，佢真係唔即係太拋離大家太遠啊。唔係，我覺得。點解唔可以俾佢做票后咧？佢係唯一一個非建制派啊嘛，咁咪即係代表咩啊？即係代表人哋就借住頭，即係你如果問我係黃絲 KOL，因為我唔係啦。如果我係嘅，我就話俾你聽，乜嘢叫做對你個政府最不滿嘅投票方式？唔係就係投一個
你哋全個立法會入邊唯一一個嘅非建制派咯，就谷到佢做票后咯。咁所以嗰陣時你要加個張美雄入去就唔撚俾你做票后。但係你都係冇諗辦法，都係做票后，你吹佢唔脹。呢個咧就我要再講一次啦，就係因為我喺將軍澳地區度做咗幾年嘅地區嘢啦，叫做咁我唔知之前我哋有冇講過，就係張美雄係佢其中一個轉世靈童嚟噶嘛，即係阿方國珊有幾代轉世靈童嘅，第一代就係阿崔定邦啦，崔定邦我有講過啦，佢而家係酒店業界一個業界代表嚟噶嘛，咁即係佢又係同方國珊反面收場嘅，咁張美雄就係佢第二代嘅靈童嚟嘅，咁最後都反面收場嘅。唔係啊，林素慧第二代靈童咩？張美雄早啲嘅，咁後來跟住林素慧咧，其實就係後期啲殺出嚟，但係都係反面收場，都係反面收場，即係佢同毓民真係好撚似，係女版毓民，女版毓民，咁同埋佢又同四面樹敵八面威風喎，佢又同建制派同泛民又反晒面，然後又票后啊，又票后，根本就係毓民嘅翻版，女版毓民，咁所以其實咧佢係張美雄出嚟戒，不過張美雄直接出嚟戒佢，即係正如我哋剛剛講，黃仁達都唔會直接去同阿毓民對撼啦，係咪先？咁但係所以張美雄個動機就係去搞鳩佢。第一，佢當然不嬲都係做將軍澳區啦。但係你話如果冇人冇建制，我唔敢話嘢啦。但係你話冇建制派去 support 佢，去抌咁多資源，佢又多人啊，又成個陣勢咁強勢啊，冇人去 support 佢，你真係打死我都唔。我就係揀好撚簡單，點會俾佢入閘啫？係咯，佢都唔係，佢都係非建制派。喂，你睇翻上年嗰個參考就咩？即係成個立法會只能夠一個非建制派嘅啫。其實兩個啦，就係我講林素慧同埋阿狄志遠啦。喂，今次你咁，但係一個係功能組別，一個係直選喎。今次係放兩個非建制派入去呢一個同一個選區，你俾萬一佢哋即係當然唔會啊，但係萬一俾佢哋贏晒，咁咪即係代表咩啊？即係代表你作反嘅成個區。但係你唔俾阿張美雄入閘咧，又好難講得通啊！因為佢你話佢非建制派啫，但係喺好多人嘅心目中入邊，覺得佢都係半建制派嘅。就算即係肯定唔會係唔係泛民一定。但係你話佢非建制派都好勉強啊！咁但係你要記住，咁依家嗰個直選得好撚少位啊！我都要俾佢。喂，其他冇撚得分。你要知道，唔俾人入閘呢樣嘢都算係嚴重嘅。你話當然我哋啲黑五類就梗係唔得啦。但係你話佢一個又做咗咁耐區議員，又唔係民主派。你又唔俾佢入閘，佢又攞到提名喎。你知攞提名又唔係咁容易啦。邊個俾提名佢當然有理由啦。但係我估呢度鬆章俾提名佢嘅都係主要係某個建制派別啦。我都係講翻，因為每一個選區都係得5個，五揀二。喂，屌你幾撚多個區議員啊？同一區入邊，而家仲要大選區喎，幾撚多個出嚟選啊？所以鬆章俾提名佢嘅咪就係某個建制派。乜嘢啊？你應該調撚翻轉睇。其他建制派因為有張美雄冇撚得選咯，係咪啊？咁你5個人啫嘛，咁喂，佢壓撚咗個位，其他就冇。而幾撚多個建制派想入去選呢一個立法會，大家都知其實選立法會唔係淨係講贏，譬如譚虛文咁佢屢敗屢戰，但係佢係為咗保撚住個區議會個位啊嘛。因為你只要一選呢個立法會，就係幫你喺全香港做咗個宣傳廣告噶啦嘛。咁你下屆選呢個區議會，其實你就會有大好多嘅勝算噶啦嘛。喂，咁你張美雄夾壓撚咗個位，我諗到張美雄係咩啦？張美雄係馬草嚟啊！佢就唔係，你可以咁講一句啊，係啊。咁但係個 main point 就係你就係壓撚咗個位，為就係點解要壓撚咁難得5個位壓咗一個位，就係要你呢一個方國珊冇得做票后。但結果佢都仲係做票后。而如果我係啲黃絲 KOL，我一定係拎呢樣嘢去講，咪就係即係我係講對你政府最大嘅不信任或者不滿嘅情況，就係呢一個方國珊做緊咗票后咯。咁但係當然啦，你咁樣講咪又變咗 endorse個選舉，我而家要杯葛個選舉嘛，所以又唔撚講得呢樣嘢咯。或者可能更加大嘅原因係因為唔撚識咯。跟住又講江文慧，江文慧大家都會 enjoy 啊嘛。但係你講方國珊唔撚靚，又年華老去，唔係即係年華老去啦。即係相比之下，我梗係講江文慧，唔撚講方國珊啦。唔係同埋的確即係呢幾年啦嚟講咧，你留意下咧。譬如由呢個補選啊，即係新界東補選啊，即係有梁天琦啊、6號、7號，即係楊岳橋啊，嗰次方國珊都係補選噶嘛。其實你睇到咧，大家對方國珊嘅仇視咧，真係不亞於建制派嘅。唔係，同埋你有冇睇最選舉當日啊？佢揾撚咗阿華記正能量嚟拉票啊嘛，打人啊嘛。係你過嚟啊嚇！睇邊個 view 多啊嚇！哇！屌你老母真係心諗，即係屌同黑社會有啲乜撚嘢分別啦？撲你個街！喂，即係又係咁講。喂，最激烈咪就係呢一區咯。我屌過嚟啊！
過嚟啊，夠姜你過嚟啊！哇！屌，仲要拍撚晒片咁樣。同埋華記佢而家今時今日立場已經變咗淺藍噶啦嘛。即係你可以話叫淺藍啊嘛，咁同阿方學山個光譜又真係有啲似。淺藍咪真係趙高係啊，同一個圈㗎，大家都係同一個圈㗎。咁當然即係個光譜大家自己諗啦。咁同埋阿方學山佢嗰個點講啊？即係你睇到佢其實真係冇盟友到點咧，就要去揾阿華記正能量咯。即係佢真係你又可以話佢呢方面真係飢不擇食，因為佢都冇選擇啦。即係佢，所以嗱，但係又咁講，即係佢真係始終咧，你撇除咗我哋頭先講嗰個就係叫政治因素啊嘛，就係大家覺得總之我就要 roll down 其他你嗰啲 endorse 嘅人，我總之係落你面，我就要投個非建制派，我就要投個非建制派，我投俾即係以前啲人投俾泛民一樣，我就係要我唔要我哋贏，但係我要你輸咁啊，即係咁大概咁樣嘅情緒啦。但係佢仲有一個叫基本盤，就係佢真係咁多年嘅地區工作，佢又真係即係佢等於我哋以前成日講笑就係佢等於將軍澳市長嚟㗎嘛。咁即係佢喺將軍澳嗰個基本盤，即係已經係好個 base 已經好大，可能已經嗰度佔咗2萬幾票啦。咁佢再加埋頭先你所講嘅情緒票或者所謂即係反抗票啦，咁啊投埋落去，咁所以佢又贏就係，同埋亦都有啲每次選舉又會有啲還翻票俾佢，哎呀上次你冇得選，或者你咁多年都冇得贏，哎還俾你啦，咁又再加上啲情緒咪跌埋，咪變票後咯，係啊，咁所以你問我值唔值得講都值得講嘅，即係始終都係一個傳奇嚟嘅，你都可以話係呢個係啊，咁當然。我覺得最離譜嘅就係後來唔知連登有 post 又話方國珊好想 X 方國珊，但係唔係講政治嗰種乜撚嘢都有啦，葉劉都有人屌啦。咁啊，咁你要屌雲水先啊？呢個係啊，咁樣係，所以係啊，太離譜啦！我覺得。